有英國金融服務平台進行實驗，發現人工智能對話工具 ChatGPT 所揀選嘅投資組合表現跑贏基金經理。ChatGPT 舊年年底開始喺全球掀起熱潮，同時引嚟熱話，人工智能會唔會取代人類嘅職位？有網上金融服務平台通過 ChatGPT 選取38隻股份模擬基金組合，結果由3月初到6月底，基金組合累積升幅超過8%，而且同期英國10大最受歡迎基金平均回報只有大約1%。ChatGPT 選擇嘅股份唔少係美國上市嘅大型股，有人工智能同晶片相關，例如晶片商 NVIDIA、台積電、研發 ChatGPT 嘅初創公司 OpenAI 嘅主要投資者微軟等，仲有一啲消費股，好似強生、連鎖超市沃爾瑪等。不過今次用嚟比較嘅英國基金以追蹤指數表現為主，而唔係採取主動型投資策略。平台亦都強調，今次只係實驗，提醒唔應該通過人工智能獲取選股嘅貼士，因為 ChatGPT 暫時只能夠分析2021年或者之前嘅資料，未涉及市場最新情況，答案亦都要額外核實。不過，散戶可以利用相關工具搜尋同分析大量數據，協助作出投資決定。全球最大對沖基金 Bridgewater 形容，完全唔應該期待用人工智能取代基金經理揀股，因為喺判斷宏觀經濟轉捩點表現好差。但係覺得可以通過人工智能反覆驗證投資理論係咪適用，相信金融業僱員要調整角色，長遠加強同人工智能合作。無線電視記者黃文軒報導。